嗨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Marco。今日咧我就嚟到淺水灣海灘釣魚。我嚟到呢個位置，咁我就會揀個碼頭向出，大概我會用手絲拋到去嗰兩個橙色浮波咁上下位置。咁我今日咧就帶咗啲蝦肉出嚟。其實呢度拋出去都有10零20米。呢個釣點勝在就腳，嚟淺水灣嘅交通勝在夠多夠方便。但係今日啲天氣就麻麻啦，可能會有驟雨。但又會出陽光，成個天就好多雲。每逢5、6月，我哋都喺度釣好多扯旗鴨，今年似乎唔例外。上次我嚟釣沙鴨嘅時候，我都發覺啲魚喺度打水。今日我就有備而戰。如果大家都仲未訂閱我頻道嘅話，記住訂閱返我頻道。撳埋右手邊嘅鐘仔，揀返全部。你嘅訂閱就係對我嘅支持。如果你喜歡我呢條影片嘅話，記住俾返個 like 我，分享出去俾你喜歡釣魚嘅朋友，同埋喺下面留言。我都準備咗件雨褸嚟，希望陣間唔使着。有，突然間落雨啊，落大雨。都照開口。又落起雨嚟。停下落啊，停下落啊，都仲係沙粒仔。間唔中落下雨，而家又停咗雨啦。有啊，不過全部一式一樣，係咁上下大條。哇！又出翻晒太陽，好熱啊！成面飆晒汗。沙段仔，清晰都係呢隻魚。我都想為大家轉多2個位，但係可惜真係太熱，下次我先再試。上次我嚟釣沙鴨嘅時候，我都發覺啲魚喺度打水。今日我就有備而戰。好，講好咗，出發。而家係下晝12點半，氣溫31度。今日係流水29，我就嚟到淺水灣釣魚。今集嘅分享就到此為止，下一集再見，我係Marco。